呢度有一個視頻啊，好短啫，十幾秒啊，俾大家聽完先。咁而家先同大家講下到底呢個視頻講乜。Russian military is taking chips from dishwashers and refrigerators to fix their military hardware because there are no semiconductors anymore. Russia's industry is in tatters. Russian military. 我唔知係由邊個層面講好啊。第一，芯片啊，電腦芯片，咁就唔係好似螺絲咁樣啊。你咧發現喺呢度咧，我爭開螺絲，我可以喺嗰度拆個螺絲啊搬過嚟。絕對唔係咁嘅事嚟噶。芯片係有非常特別嘅功能，喺每一個嘢度入邊，無論你係洗衣機好，雪櫃好，入邊個芯片係有非常特別嘅功能。你唔可以就咁拆佢出嚟就用喺第二度。我唔知係佢唔識啊，抑或係當我哋咧冚唪唥傻仔啊。佢話咧就俄羅斯啲軍隊而家就要喺雪櫃同埋洗衣機拆啲芯片落嚟，用喺啲武裝嗰啲武器上面。我真係唔知從邊個層面講好啊！係到底係呢個所謂嘅歐盟主席係咁無知啊，抑或係佢明知呢樣嘢係假嘅，不過呢，諗住呢啲觀眾們呢係完全無知會同意啊！嗱，我哋亦都喺後面聽到有人拍掌㗎呢啲會唔會係一啲好基本嘅常識，大家都應該知啊？而呢，可以出喺一個地區嘅領導人，當然啦，佢唔係選出嚟嘅佢唔知咩方法產生出嚟，但係嗰啲無知程度呢，就真係令到一啲稍有啲咁多知識嘅都覺得唔知喺邊度講起。